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 木一家。今集嘅節目裏面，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喺屋企用氣炸鍋煮蜜汁叉燒兼做黯然銷魂飯，做法非常簡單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先嚟講下材料先啦。咁如果你喺屋企咧嚟到去做呢啲嘅蜜汁叉燒咧，最重要就係用呢啲半肥瘦嘅梅頭豬肉啊。咁你用梅頭豬肉做咧，零舍好食噶。其次仲有叉燒醬啦。咁我哋都會用到一啲嘅廚酒，如果你有玫瑰露酒咧係最好噶。另外仲有生抽啦、蠔油啦，仲有少少嘅蜜糖啦。嗱，咁做呢個蜜汁叉燒嘅材料咧就係咁多噶咯。首先咧要處理下呢個豬肉先，呢個豬肉咧我哋首先咧就要嚟到去揾1茶羹嘅鹽咧。嚟到去滲喺佢嘅表面上面，搽勻晒佢啦。咁啊擺低咧，嚟到去等佢醃10至15分鐘啦。嗱，醃咗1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清水咧，將佢表面嗰啲嘅鹽全部洗乾淨晒。咁你做咗呢個步驟之後咧，嗰嚿豬肉嘅污糟嘢啦，同埋如果你係冰鮮豬肉咧，嗰啲雪味咧，全部都可以將佢咧係洗走晒嘅。嗱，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啲廚房紙咧。將佢表面嗰啲水咧就全部印乾淨晒佢。記住，如果你唔印乾佢咧，落醃料咧係唔會有任何嘅味噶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啲醃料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落1湯羹嘅叉燒醬落去啦。嗱，將呢個叉燒醬咧係倒咗落個豬肉嘅表面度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蠔油啦。蠔油嘅份量咧唔使好多。同啲叉燒醬一樣，都係落1湯羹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呢個蠔油咧比較難倒少少啊。好，倒埋佢落去，跟住咧就可以落呢一個嘅生抽。生抽嘅份量咧都係一樣啦，用1湯羹咧就夠啦。最後我哋就會落呢一個廚酒，廚酒份量可以多翻少少。我哋咧就會係落2湯羹。如果你冇玫瑰露嘅話咧，好似我咁樣咧，用花雕酒咧都係可以噶。嗱，落晒呢啲醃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咧係用手啦，將啲醃料咧同呢一個嘅梅頭豬肉咧係全部咧係撈勻晒佢。咁盡量咧係撈得勻少少啦。嗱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擺低，最少醃佢3個鐘頭啊。嗱，準備咧係炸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嘅氣炸鍋咧，我哋就需要咧係用攝氏160度火預熱咗佢3分鐘先。另外仲要擺埋呢張牛油紙啊，防止佢黐底。咁呢一個嘅梅頭豬肉咧已經係醃咗超過3個鐘頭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係擺入個氣炸鍋裏面咧嚟到去炸噶咯喎。咁首先咧將佢擺咗入去個氣炸鍋入邊先啦。好啦，將佢放入去個氣炸鍋入邊，用攝氏160度火，我哋首先呢係炸佢10分鐘先。10分鐘之後，你睇下嗱，炸完之後呢啲色水開始靚啦。咁但係呢其實仲未得㗎，我哋呢就要將佢反去另外一邊。嗱，你睇下，另外一邊呢。嗰啲色咧都仲係好似普通豬肉咁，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擺翻入去個爐入邊啦，再用攝氏160度火，我哋再炸多佢5分鐘。嗱，5分鐘之後攞翻出嚟，嚟睇下，嗱，開始靚咯，個顏色咧有少少似叉燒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咧再落多1湯羹嘅叉燒醬落去個豬肉嘅表面上面，然後再用呢一啲嘅直膠素咧，將嗰啲叉燒醬咧係搽勻晒喺呢一個豬肉嘅表面上面啦，盡量搽得勻勻少少啦。嗱，搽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咧擺翻入個氣炸鍋裏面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攝氏200度火炸佢10分鐘。嗱，咁炸好咗咧，我哋再講啦。
10分鐘之後，嗱你睇下，咦個樣似叉燒咯喎，係咪啊？幾靚，開始有少少燶燶地啦。咁我哋將佢咧反去另外一邊睇一睇先。嗱呢邊咧個顏色都開始靚啦，但係咧仲未得㗎。我哋再要咧嚟到去俾多1湯羹嘅叉燒醬落去，再搽勻翻另外一邊，都係用呢一啲嘅直膠素啦，將嗰啲嘅叉燒醬咧搽勻晒喺呢個叉燒嘅另外一邊啦。搽好咗之後，擺翻佢入去個氣炸鍋入邊，再用攝氏200度火，再炸多佢5分鐘。好啦，5分鐘之後，你睇下嗱，似叉燒啦，真係幾靚。不過咧，蜜汁叉燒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就係需要用蜜糖啊。好，咁我哋反轉佢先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剩低嗰啲嘅叉燒汁咧，都全部用嗰一個嘅素咧，將佢掃埋落去。跟住最尾咧，我哋可以落翻少少蜜糖落去，都係用呢個直膠素啦，將佢掃勻勻晒喺嗰個嘅叉燒嘅表面度啦。再用200度火，係攝氏啊，記住，再炸多佢5分鐘。嗱，5分鐘之後咧，攞翻佢出嚟，你睇下幾靚，有少少嘅窿邊啊。反轉另外一邊，再倒翻少少蜜糖落去，用呢一個直膠素將啲蜜糖掃勻勻晒喺個表面上面，最後再擺入去個爐入邊，攝氏200度火炸埋最後3分鐘，攞翻出嚟。嗱，你睇下完成啦，幾靚呢個蜜汁叉燒。嚟睇下，做咗出嚟嘅效果非常之好啊！好，將佢攤凍佢，然後咧我哋先至切啦。嗱，呢個蜜汁叉燒咧已經係攤凍咗噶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將佢擺出嚟，用一把利啲嘅刀啦，然後用一個叉咧將佢切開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切俾大家睇下，你睇下幾靚。叉燒咧都係咁樣啦，表面咧有少少燶燶地，但係裏面咧切出嚟咧嗰啲肉咧仲係非常之咁有肉汁嘅喎，你睇下幾靚裏面。嗱，自己用氣炸鍋做叉燒咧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嘅。嗱，切好咗俾大家睇先啦。氣炸鍋蜜汁叉燒嗱就係咁簡單啦，幾靚，再加埋一隻煎蛋同埋一碗飯，配埋呢就係黯然銷魂飯啦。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呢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。有任何問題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回覆。下集見，拜拜。